大家好，又到咗逢星期一靈感注意嘅時間啦。喺上一集我就同大家講過啦，嚟緊呢一個月咧，我將會用4月嘅抹茶蜂蜜蛋糕嘅食譜去演變出幾個味道出嚟嘅。上一集我哋做過朱古力味啦，今集我哋嚟做一個粉紅色嘅，就係紅莓味啦。但喺整之前咧，同大家講一講個材料，就係紅莓味咧，我哋需要紅莓粉嘅。如果買唔到嘅話咧，可以用士多啤梨粉。但係都買唔到或者覺得太貴咧，你可以用紅菜頭粉。不過用紅菜頭粉嘅話就要注意啦，做出嚟嗰個蛋糕嘅味道將唔會有嗰種酸酸甜甜嘅香味嘅，同埋焗完之後咧，佢有機會個顏色會變少少。咁呢個大家要留意翻咯。同上一集嘅朱古力味一樣啦，我哋都會用到水肉法嘅。喺6寸嗰個盤度鋪張牛油紙啦，另外預備一個大少少嘅盤。但係今次我哋就會放2厘米嘅水。整個蛋糕漿嘅第一步咧，我哋會先處理蛋黃嗰一份。個碗入邊就已經放咗蛋黃、蜜糖、淡味嘅油。我哋會加啲紅莓粉落去，用個手動打蛋器將佢打勻先。第二步我哋會打蛋白啦，又係要將啲蛋白放落個乾淨唔好有油嘅碗度。我哋會先開個打蛋器，用高速打到佢起泡。然後慢慢咁撒啲白砂糖仲有海鹽落去，一路打你會見到啲蛋白開始結身啦，開始有啲波浪紋啦。到啲波浪紋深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熄機，攪勻咗啲蛋白，跟住拉一個勾上嚟。今次我哋就要打到佢硬性發泡，即係企身。你會見到個哚哚係篤上去嘅，啲蛋白係好硬淨咁樣企咗喺度嘅。咁跟住我哋攞翻頭先蛋黃紅莓嗰一份過嚟啦。放1/4份嘅蛋白落去，用電動打蛋器將佢打翻稀先。咁我哋做下一個步驟就會容易啲啦。下一步其實要做咩呢？就係將剩翻嘅蛋白放晒落去，然後用翻支手動打蛋器喺個碗底兜上嚟，停一停手，將2份材料都融合佢。見到個顏色融合咗就要停手噶啦。接落嚟我哋會換翻支膠刮嘅。將啲中間麵粉分2至到3次過篩落去。支膠刮點操作呢？就係喺近自己嘅方向兜個碗底一下轉翻上嚟，有啲似摩天輪咁樣嘅，轉咗落去又上翻嚟。目的就係將啲麵粉平均分佈喺個蛋糕漿度。我哋唔係要攪勻佢，令到個蛋糕漿燒晒泡，所以我哋需要嘅咧係速度同埋力度。兩者都足夠嘅話呢，其實啲麵粉好快就捲咗入去噶啦。做好咗之後就可以將個蛋糕漿倒落去個焗盤度啦，然後搖一搖個盤，將啲蛋糕漿平均分去4邊，同埋搖平個表面。焗之前記得放翻落去啲水嗰個盤度，咁就可以用180度嘅焗爐焗佢20至到25分鐘啦。焗好咗之後，個蛋糕面又係唔會裂嘅。同上一集一樣啦，都係將個蛋糕反轉放落去將牛油紙度，俾佢攤翻10分鐘先。咁樣做其實係幫佢定型噶。攤凍咗之後，如果你想個蛋糕嘅形狀更加靚呢，可以先收邊，然後先至包保鮮紙。咁佢出到嚟就會四四方方咁樣，個效果就會更加理想啦。我就會俾個蛋糕雪翻半個鐘先嘅。雪好咗之後，等我喺中間切開俾大家睇下先。今次呢個食譜嗰啲氣泡會冇咁明顯嘅，因為呢一個蛋糕嘅口感似磅蛋糕，但係冇落到成磅牛油落去，所以其實好適合雪到佢稍微凍先至食嘅，因為佢個味道係酸酸甜甜，凍食個效果就會更加好啦。咁喺呢度我又預備咗啲失敗嘅例子俾大家睇下。你會見到呢個蛋糕個表面好巢皮嘅，雖然佢係脹卜卜，咁係因為啲蛋白打過咗籠。然後切開咗，你直頭見到中間有個好大嘅窿添。而打過籠嘅蛋白其實佢會好容易燒泡，跟住佢會回復翻去個蛋白本身嘅狀態，就係好液體咁樣。焗嘅時候就會令到個蛋糕裡面變得好濕，所以你會見到我將少少搣出嚟嘅時候，搓翻佢，佢就濕濕立立，好似可以將佢搓成一個麵團做個麵包出嚟咁嘅樣。下一個又有啲咩問題呢？個面幾靚啊，冇乜事啊。但係其實呢一個蛋糕就係喺蛋白同埋蛋黃融合嘅時候做過咗籠，令到啲蛋白燒晒泡。冇錯，個表面係靚嘅，但係你見到佢好矮嘅，而且個底部亦都好濕添，裡面亦都冇乜氣泡啦。
根本就唔似一件蛋糕。撳一撳佢，佢係唔識得彈翻起，而且黐埋咗，毫無彈性嘅。呢一個紅莓蛋糕，我就建議大家喺包完保鮮紙之後，不妨放喺雪櫃雪翻佢1個鐘，因為佢嗰個味道係酸酸甜甜啦，再加上佢個口感其實係似磅蛋糕㗎。磅蛋糕一般嚟講好多牛油啦，但係我哋呢個就冇牛油嘅喎，所以食出嚟無論口感同味道，只要雪過嘅話咧，佢都好豐富㗎。大家不妨試下啦。下一集我又預備咗另外一個味道，而且今次我哋會做一個夾心嘅蛋糕，不過又唔需要做2層，跟住喺中間又搽啲醬，搞咁多嘢嘅。到底我點做出嚟呢？記得翻嚟睇逢星期一嘅靈感主義啦！